側邊嗰啲都係木嘅。呢個都係瞓客位嚟嘅。我已經進入咗方舟嘅遺骸嘅內腦。我見到嘅咧就係一條木嘅樓梯，就係一條木嘅樓梯，聽唔聽到有木聲？好，我哋大家再望上去上邊，見唔見到一條木？呢度一條木，呢度嗱一條差唔多成2-3米嘅長木。